我哋扮成咁，冇人認得到啦啩？係啊，不過我哋今次以咩身份出動好咧？啊，我諗到啦，不如嗌埋你冚家出嚟啊！唔係啩？我嗰啲全部都係好富貴嘅。咦，咁啱嘅 ？Hello， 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李姨，我啊，係邊個啊？你咁熟口面嘅，林家珍。系啊，林下珍啦，一嚟穿晒嘅，我就原来唔穿得噶，唔紧要，我知道啊，佢问我似边个，我就林子祥，我真系早都睇到啲字，系啊，后生版，阿祥哥知唔知边位系我嘅妈咪咧？呢位梗系你阿妈，妈嗰个妹妹或者家姐啦，系真系识讲嘢嘅啫，你真聪明嘅。不過而家扮到咁樣咧，其實都唔似噶啦，我媽靚好多係咪啊？唔係啦，阿姨媽靚啲，姨媽靚啲，唔好客氣，大家唔好客氣。今次一齊同我哋做卧底咯喎，一於咁。O 唔 OK 先？有冇定心理準備未啊？隨時有啲危險嘅發生喎，我哋都要接受挑戰嘅。好啊好啊，喂，即刻嚟去卧啦，好嘛？卧底團今次終於唔係由上水火車站出發啦，而係喺元朗坐大巴去目的地。我哋改由呢一區出發咧，應該安全啲啩？呢個團應該咧冇乜人認得我哋，因為本身個團都唔係好多人。你覺得咧？我連觀眾都唔認得我哋，我連自己都唔認得自己。點解觀眾一開兩團咧節目，咦？轉咗主持和咁，跟住就有興趣睇啦。因為原本如果係我就唔睇噶嘛。係咯，即係如果係阿靜又係靜咁噶嘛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就有祥哥啦，同埋珍姐啦，嚟到去擔演卧底嘅。好好高興我，能夠做嘉賓。我都係。今次我哋會潛入港珠澳大橋兩天團，來回都經大橋嘅。在台山住一晚，食足四大餐，团费299加服务费，可以亲身体验这个世界超级工程，好兴奋啊耶！吓，呢条就是广珠澳大桥啊？唔系，呢度系丁斗桥。呢个你话进入啲咩？我哋而家进入啦，冇可能噶。咁你，但系呢一程咧会经过最少三条桥啦。即係汀九橋啊、青馬大橋啊，同埋港四條嘅吸水門都會勁。哇！即係全部都係啲好勁嘅製作嚟嘅喎。係喎，全部都係大橋。而家青馬大橋啦，而家已經青馬大橋。而家我哋越嚟越近喎，嚟我哋咧係往機場嗰方向，但係咧係咪喺欣澳啊？喺欣澳嗰度。係。廣珠澳啦，廣珠澳啦。哇！我而家全車都好興奮啊，因為咧我哋已經去到嗰個入口咯。係啊，廣珠澳大橋入口啊，而家進入啦。其實我哋可以人工島等嘅喎，即係相約。其實係咯，因為可以的士落客啊嘛，咁人工島等。喺元朗集合，然之後就搭咁耐車程嚟翻呢一個東涌呢個位置。同埋東涌或者青衣嘅朋友咧，都可以搭的士去到人工島嗰度落，都要過關。係啦。就搭嗰啲巴士。哇！誒，呢度過關，呢度過關。嚟到呢個位啦，呢個好靚嘅天花板。阿 K 呃你哋，阿 K 呃你哋，記住阿 K 呃你哋。喺连出玻璃门出去，然后运过旅游车60号线。皇宫过关都系咁啫嘛，系嘛？即系都系咁样过咗关，跟住之后上翻车咯。系啊，系啊。即系唔系啊？佢唔系咧同一个地点过晒两个关啊？即系我哋而家上车又要再过去大陆口岸先至再过关啊？再過大陸關係啦，呢度有啲自助售票機。如果你譬如話喺的士落咧，咁跟住就過咗香港關，就喺度買啲買嗰啲大橋穿梭巴士，一係就過澳門，一係就過珠海。而家係點啊？我哋唔係我哋而家咧就上喺嗰個阿 K 5100阿 K 係等廁所。珠海阿妹嘛，係啊，佢自己上車得咯喎，冇啊。有經驗過我哋啊！冇啊，冇佢帶住我哋唔得。其實真係，因為但係反而咧，我阿姨咧就阿妹姨話佢成日過去唱粵曲。係啦。去珠海定係去澳門？
定係麥交 ？Almond 去麥交定係去做 high？ 都去啦，我諗。誒，佢好紅㗎，喺呢個粵曲界。邊個？阿姨，我媽咧都跟佢唱粵曲咯，所以係啊，成日咧著到咧，哇，真係閃靈靈咁樣上台㗎。唔通佢就係粵曲界容祖兒？你阿媽中唔中意買嘢㗎？我媽就唔中意買嘢，但我三姨好中意買嘢嘅。基本上佢見到嘢就買噶啦。其實我懷疑我三姨上咗車噶啦。嚇？係啊，佢醒字派噶嘛，一齊咯。係喎。行啦，行啦。你去幾多號啊？喂。咩區啊？喂。咦？要唔係喎？要飛喎，要掃飛喎。咦？有咩飛啊？冇飛喎。唔係啊，就話唔啱咯。問下人啦，問下人。好，我哋問下人，你問下。呢個唔關事㗎嘛，即係唔係？係係。哦，唔該。佢呢個唔關事，唔係俾人跨境巴士啊！我哋係旅遊巴嗰啲啊，唔係呢啲。哦。俾錢嗰啲啊，唔係。咁我想問過咗關，而家係咩地頭啊？我哋而家咧就唔屬於香港境，又唔屬於大陸境，係咯，係一個自由嘅國度啊！阿 K 5100，呢個咪人工島係咪？啊，係啊！我哋就會慢慢咧，人工島啦，射入去人工島入面，好似咧俾個鱷魚或者咩都好啦，俾條龍吞入去咁嘅。哇！我覺得而家呢個環境好似我哋澳底，好陰暗。即係好唔見得光。妹姐，請你答第一條問題啊！講到明啊，輸咗咧，今晚請食宵夜係勁嗰啲啊，即係唔係話羊肉串、鼠肉串就當係。驚你啊！第一題。大橋喺邊年邊月邊日？邊個時間通車？答案 A 就係2018年10月22日早上7點 ，B 就係10月23日早上8點 ，C 10月24日早上9點。我記得。係。我記得喎。最後答案 C 係10月24日早上9點。最後答案正確。唔用咁諗。正確啊！我真係記得嘅呢個，因為我有睇住佢通車嘅，我睇住新聞直播嘅。大橋是中國新地標的建築之一，被譽為世界橋梁界。A 是世界橋梁界謝霆鋒 ，B 是世界橋梁界北基的峰 ，C 是世界橋梁界士必峰 ，D 是世界橋梁界珠穆朗瑪峰。我覺得是 D， 珠穆朗瑪峰。好，咁啊，跟你一次睇下會集搭沉船啦。最後答案 D， 是正確的。大橋車輛收費是幾多？例如貨櫃車每程收人民幣115元，普通貨車60元人仔，穿梭巴士就300元人仔。咁小型客車即係私家車同埋出租車又收幾多錢呢？90元人仔。點解啊？因為攞翻個中間數咯。我估100元人仔，因為攞翻齊頭數啦。好，最後答案係咩呢？150。哇！好啦，呢一題咁嘅，港珠澳大橋全長幾多公里 ？A 50 ，B 52 ，C 53 ，D 55。我估 D 55公里。你估 D 55嘛？係。我咧就估 C 53。點解咧？你點解估55啊？咁梗係越長越好啦，越長先越宏偉噶嘛。你哋女人咧，我咧就估53。答案係 D。耶！港珠澳大橋設計壽命係 A 120年。B 125年 ，C 130年，設計壽命係幾長呢 ？C 130年，我都係估 C 130年。點解啊？梗係越長越好啦。就估 C 130年。點解啊？因為我記得。我咁睇係咪？好，答案係。答案係 A。好嘢，兩個都十分。哇，最後一條啊！試講出港珠澳大橋開通之後三大優點。我夠長啦，夠闊啦，同埋咧夠宏偉嘅。最後大贏家係冇錯，但呢度係珠海口岸。咁多位家到啦，我哋好啊，你過關嘅我哋過關喺07玻璃門出去，然後揾個旅遊車60號線。
哎呀，我哋而家啱啱過珠海啊，但系阿三姨媽又唔見咗，跟住阿妹姐又唔見咗。我諗個個第一次嚟咧，都會好似咁樣行到亂曬龍嘅。知邊度？哎，嚟到啦！哇！以為唔見咗你哋添，真係親切啦，即係你真係好記性啊！即刻記得你三爺啦，係啊，呢個第二婆嘛，第二婆三爺啊，我係阿媽。哦，係啊，妹媽。妹媽。喂，我哋入曬嚟之後，佢哋鎖門啊，仲放咗個大大隻、類似黑社會大佬嘅人入嚟啊！